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歡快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就嚟玩呢個 Earth Games 嘅咩啊？咁我出唔去。叫咩名啊？呢隻 game？我唔唔知啊，知啊，咪 F 唔知 Games 啊。咯。Earth Games 叫咩啊！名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喺戰。Oh shit！唔好意思。哇！有敵人啊！誒，killed by fudge six 喎，多謝。行啦喂，隊友，行啦喂。啊！死啊！死啊！隊友行啦，熱佢啊！我媽話死地咯！哇，Your motherfucker！喂，係咪中咗一個先？OK， GG well played。我媽話死地咯Shut up！入面嚟！嚟，兩個人圍毆一個。喂，冇其實金蘋果都係冇沙嘅金蘋果。咩嚟啊？我爬上去嗰度先。好玩喎喂！我都話咧，其實你呢條友廢嘅一定。去到，喂唔係喎，呢條友就係殺我嗰條友。喂，點解會你哋有條友入咗我哋個基地？哈哈，都啊俾我，你又識講好差勁啦，即刻俾我殺咗啦！係咩？哇！一跳落去咪死得人多？試下先。死唔去喎又。大奶哥，死人啊！喂，點解呢條友咁中意追住我嚟打嘅？因為黑人憎咯，就係咁簡單。你而家好好咩？係啊，好好。佢真係追住我嚟打嘅。點解我個人頭喺度？哇！有裝嘅，有裝嘅，有裝嘅，有裝嘅！死得人多啦！你有石劍，我得把木劍。Get out the way！喲，P shit！鎖鏈裝，再加把石劍，有得玩咩？請問？同豆腐裝玩，笑咗。呀！凌波。Oh shit！喂，點解斷鬼咗㗎條橋？Go go let's go，唔可以輸。喂，你嗰啲隊友抌嗰啲裝出嚟喎。吓？係啊。On shift 啊？喂，唔知喎後面有條友啊！你盲定啞啊你？死咗啦 What？ ！Yes！ GG！你咩隊啊 Blue。 ？Red！乜次次我哋都唔同隊咁正嘅？唔知喎。哇！條你老母！喂，呢個粗好正啊！條你老母！你條老母。要你老母！得，玩嘢一樣啫嘛，其實。攞裝甲。shit！啊，睇下可以去邊啲。哇！有個傻仔食金蘋果啊！係咩？咁好味㗎！我又食下先。我又食下。俾人殺咗咯！
喂，又係呢條友。Who has 冇人 has 啊？有人 has 咩？啊！喂屁啊！你殺我，我要殺翻你。哇！我俾人圍毆啊嘛料啊頂！喂，其實你可以係咁食金蘋果。真係啊！係啊，只要咩？因為你一死佢就會再俾翻你㗎嘛。そうですか？啊！死吧！垃圾們！而佢啊！死晒啦！亂打一通嘅啫喎，都係。黐線你紅隊嗰啲。屈晒你咁多人哋咯，根本屈晒你哋。喂，俾個人我殺。你後面有條友啊，按嗨嗨。下面好射多條友箭啊！咁中意射箭啊！按嗨嗨，下面好多條友圍毆我。我同佢近戰緊，佢用箭射我咯，咩料？Red Team 而家又贏緊啦，好似。有得玩咩？喂！圍毆咯，俾人。我而家喺度周街走。啊！見到人就打死亂你啊！我要打死一條友我先收手啊！頂，殺唔死。可唔可以唔好成日講粗口？喂，天生。你係繼阿 Charles 之後最中意講粗口嘅人。我應該多過佢添。係咩？咩？因為我記得佢有一近排，排。因為佢有一排鑽石甲啊！超線啊！玩條毛啊！殺咗鑽石甲先啦！哇！鑽石甲死 ，OK， 鑽石甲俾我殺咗。哇！咁陰毒嘅你嗰啲隊友匿喺個窿嗰度打人，即係嚇鬼，無端端腳下面有個人頭咁樣，真係好恐怖啊！你知唔知？哇！我唔會死俾你睇嘅，你就係。你扮泰山叫啊！你玩嘢啊？哦！哇！俾人圍毆啊喂！圍毆呢家嘢好正常嘅啫，有條友都俾我圍毆緊啦，同埋啲隊友。哇！我俾人圍毆緊喎，應該係話。耶！你都有今日啊！收皮！你個藍隊嗨！呀！我頭先好辛苦咁攻到佢哋個基地嗰度，俾嗰個咩啊？嗰個叫 Dead Guy 756殺咗。垃圾，垃圾，係咪叫垃圾啊？垃圾普通話。哇！按 shift 啊！呢個按 shift 啊！識乜按嗨！你又想攻過嚟啊？係啊！又想攻過嚟啊你？係啊，吹啊！已經俾我同我隊友圍毆咯。2對1好唔抵。隊友，喂，不如我同你一齊啊！一齊去攻佢哋嗰度嗰個基地好唔好啊？隊友，佢隊友唔理我嘅。抵死！喂！隊友，你鑽石裝做乜唔出去打啊？一支仔！我攻咗喺你哋個基地度殺咗條友啊！係咩？我有個隊友咧，成身都係傷。加油啊，隊友！我係精神，我黐線，邊鬼個擊退？好廢！又係嗰個 dead guy。喂 ，Fudge 識我又殺多條友啦，超開心！啊！我要衝過去。我買話是地啦！講第3次啦。You fuck off, bitch！ 36張走嚟。
哦，我走先。你唔好打我，乖。走得快好世界。走我匿緊喺呢個秘密通道嗰度。喂，對面無端狂殺死我哋喎，你哋。係咩？係啊。我已經走咗上去。 TNT 嘅。有得買㗎。白痴，你有冇得買啊？發覺。我哋而家我同我啲隊友圍毆緊你個隊友。係咩？係我有條啊。友想逼我逼東佢喎，逼東佢。東。逼東你點逼東啊？啦，喊啦，喊出嚟我又俾人逼東啊，跟住。哈哈。我就圍毆。係。唔係，係逼住佢嚟打。逼打。撳住佢嚟打。我而家咧喺你哋基地上面咯，嗰座山嗰度。係咪？係啊。我見到你啦。Hello。點上嚟㗎？我都話秘密通道咯，我啲隊友起嘅。識咩啊你？真係唔識啊！我而家3、2、1跳落去。好啊。喂，你係咪影到我㗎？嚇！我未影到你啊！你試下對住我啊，跟住之後咧，即係你個鏡頭對住我，跟住影低我啲神聖嘅一幕，我要用 slow motion 影低。等一陣。我喺基地上我要嘅啫。上埋嚟揾你。唔使上，你喺下面影落去。未影㗎。得未啊？未啊，等我一陣。好啦，你咁過緊嚟啦。呢個就係你啊？係啊。唔係，應該係對面嗰度。算啦，得未啊？我喺你後面影咯。得未啊？準備。喂！喂啊！咦！條你老母！喂！喂啊！你都識講呢句啦？點解唔識啊？聽你講咁多句。時代真係進步，講梗係進步啦，唔進步就條你老豆噶啦。我唔明點解中國人咁多句咧都係你老母冇你老豆嘅。因為佢哋好憎老母啩。贏咗！有啦 PVP！ 唉，好啦，唔玩啦。都差唔多，手殘啊時間差唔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會唔會講得太快？